中央決定喺呢個國安法裏邊咧，冇任何一件案俾香港審嘅話咧，喺法理上咧都係完全説得通嘅。但係佢尊重兩制，所以我頭先講話，我哋大家咧要團結喺一國，然之後兩制互相尊重。佢考慮到呢一點，所以大家睇落去咧，你就會知道中央政府把絕大多數嘅案件係交俾香港審。咁我哋自己咧就唔好咧，就周圍同人講話我哋嘅高度自治權咧係被侵蝕，因為根本就唔係這樣呢一回事。